日要同大家開箱，噔噔噔噔啊！我最中意嘅蘇菲啊，嗰種啊，咁呢個咧係我生日禮物嚟嘅，好老細蘇菲好嘅，咁我就未同大家開箱啦，我未拆啊，所以我一直好期待，翻嚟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同大家介紹下先，我有一架車車，有一個高達啦，眼鏡啦，好得意啊！呢個眼鏡我真係俾呢個眼鏡吸引咗。哇！佢大地色喎 ，OK 喎，好常用喎。想知個咩？一個咧，佢哋嘅雪條啦，開嚟睇下先。係唇膏或者呢支好靚嘅。我第一支係咁樣嘅，試呢嘅唇膏。啊 ，Judy 啊 ，Judy。真素顏啦，搽咗cream 啊、防曬嗰啲噶啦。好啦，開套係為佢食嘢先。咩啊？我唔可以俾佢掂到啲化妝品。所以我而家為咗佢食嘢先，乖呢。媽媽而家拍片片，慢慢食啦。呢度為食，最為食係佢嘅白妹人。好，咁而家同大家一齊化妝嘞喎。妹妹，白妹妹，親白妹妹，白妹妹，收唔收？媽媽拍片，拍完片再為你食嘢好冇？我想啦，呢個係網狀嘅 cushion 嚟嘅，打得幾細緻嘅啲粉。好白，佢嚟直升機啊！好，完成咗個底啦。好，咁咧之後我就畫眼影啦。咁啊用呢個好得意嘅甜甜圈，用邊隻色好咧？白色、肉色、啡色咯。咁我就用粉紅色，再貼合我皮膚嘅溫度，同埋可以暖暖地咧將啲粉咧溶落個皮膚度。我係混合性乾肌啦，呢個嗰個 cushion 咧就偏向少少油嘅 cushion，對我嚟講都啱嘅。但可能今日嘅天氣特別熱啦，所以令我塊面都反光咁啦，陣間翻嚟搽多啲水粉。係呢一隻。呢個應該係胭脂嚟嘅，胭脂膏喎。我抹乾淨中指啦，咁我就用中指去點少少粉紅色啦，咁然後咧就印喺呢度。隔離有個深紅色咧，係點少少嘅啫。少嘅，個鼻影咧就會我用呢個啦，係咩嘅鼻影啦？咁我就會用喺點咗個啡色，跟住畫落呢度喺眉嗰度畫條直線，眉呢度畫條直線，做完啦。咁呢啲就點喺呢度啦，求其點啲啦，是但點啦，唔知有就得啦。碎粉好啦，我都用 Canva 嘅碎粉啦，倒啲粉出嚟嘅，啦。哦。平時我喺車度就係咁樣畫噶啦。我擦邊眼線啦。咁最後咧就個唇膏嘅部分啦，咁我就會用晒呢兩支唇膏嘅，好耐呢啲卡通嘅化妝品咯，仲要係韓國牌子 ，Oh my god！ 仲要係成日睇片咧，覺得好正，即係好有童真啊！好裸色喎，呢個係一個裸色嘅唇膏啦，都好靚。咁而家加少少嗰個粉色啲嗰個唇膏先，係咪好靚啊？掉喺中間啊，就當試咗啦。咁我嘅喬裝就完成啦。今日開箱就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卡通化妝品嘅開箱咧嘅片咧？中意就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最中意邊一個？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眼影，即係我個殼我最中意個眼影，即係超得意。呢個都覺得幾得意嘅，因為 cushion 咧就好多而家韓國好多都好似做緊啲卡通嘅，即係 mix 埋啲卡通人物啊嗰啲都做緊呢啲，好似係 cushion 都有好多咩 Melody 啊、Hello Kitty 啊、Kurumi 啊嗰啲啊，係啊咁樣眼影咧就好少，咁而又靚又唔伏嘅眼影又咁 cute 嘅外形咧就好少，真係呢個就真係好靚，係啦。拜拜啦，拜拜。
呢度呢度。阿妹，阿妹，拜拜嘅，我白妹妹，阿妹，拜拜。唔記得同大家開呢一個，係啦，呢個應該係嗰啲盲盒盲袋嗰啲嚟嘅，咁應該係Judy 啦，Judy Andy 同埋有一個泡泡，仲有呢個我估唔係咩嘅其他一個，我希望收到 Judy。哦，佢泡泡喎，泡泡嘅鎖匙扣，你咪想要啊？你咪想要啊？好可愛喎！